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介紹呢兩部嘅紅色鐵甲啦。咁呢兩部咧係我嘅愛車嚟嘅 MV966，係啦。咁車隊編號咧係 ATU37啦。咁呢兩部咧其實佢都有少少分別嘅。首先車頂嗱呢度咧就係有 KMB logo 同埋冇 KMB logo。嗱然之後咧佢分別咧就係行 32X 同埋8號嘅。咁佢除咗車頂之後咧，佢仲有一樣分別喎，就係咧見唔見到嗱？呢架 32H 咧係有呢兩個貼紙嘅，但係咧呢架8號咧就冇嘅，係啦。咁呢架咧就係紅色嘅，係啦。咁呢架咧就係呢架 MV966咧就係唯一一架紅城市脈搏嘅 ATEU 嘅車啦。咁睇下車尾先，係啦，車尾，但係應該就冇乜分別嘅。嗱，首先呢度咧就首先有個兩 KMB logo 啦，然之後城市脈搏嘅字眼，係啦。呢度另外一邊相反，然之後咧樓梯位咧都有個 KMB 字眼嘅。車尾引擎蓋都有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引擎蓋咧亦都有一個 Enviro 500嘅字眼嘅。嗱，內容咧就係紅色嘅，粉紅色㗎啦。咁咧呢部咧係我嘅愛車嚟嘅，我都對佢有啲熟嘅，同埋呢部係我第一架嘅愛車啦。咁呢部車主要行咩路線呢？咁主要咧都係行啲短途區內線嘅，例如咩36啊、39A、234A、234波嗰啲啦。係啦，仲有呢條8號線佢啦，都會行呢啲咁嘅短途線嘅，仲有呢條8號。咁係啦，咁其他嗰啲歐死 ATEU 咧，都係行啲短途路線㗎啦。咁係啦。咁之後咧，俾埋盒大家睇啦，係啦，呢度紅色嘅盒嚟嘅，嗱寫住迷你巴士啦 ，bus， 係啦，咁呢個都係啦，係啦，咁仲有一樣嘢想講嘅，講漏咗啊！呢度咧就有個亞歷山大丹尼士嗰個 logo 同埋水撥嘅，呢度係啦。呢度有啲燈嗰啲位啦，係啦，見唔見到？呢度有啲打燈嗰啲位，呢度都一個亞歷山大丹尼士嘅 logo 啊，不過可能大家都睇唔到㗎啦。咁呢度 KMB logo， 呢度咧佢有寫載客量嘅。咁咧呢架車嘅載客量咧，嗱呢度睇唔到嘅，應該就係120幾人㗎啦，係120幾人到啦。咁好，今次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